今日同大家一齊清黑頭。前排 Flash 度咧，勁多人討論呢一套黑頭水啦，喺韓國 Olive Young 賣到發發聲，第一日上架咧已經成為咗 Olive Young 嘅銷售 No.1 啦，同埋佢攞獎咧攞到手軟，攞到發發聲，佢橫掃10大韓國美妝大賞嘅 No.1 啦。重點而家買佢唔需要飛到韓國咁遠，因為而家香港萬寧已經有得買啦。呢一 set 新套裝咧，唔單止同韓國咧同步推出啦，你見到佢呢一個嘅面咧，佢比以前個版本咧係更加闊啦，更加貼鼻翼嘅位置，用法非常簡單，你邊度多黑頭粉刺你就敷邊度啦。大約10至15分鐘咧，啲黑頭粉刺咧浮晒出嚟，輕輕一刮，全部黑頭講拜拜啊！哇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就係輕輕一推咧，佢完全唔會傷害皮膚。見唔見到成個刮刀上邊全部都係我啲黑頭粉刺？哇，好猛烈啊！佢入邊有咧生物蛋白酶酵素啦，唔使擠啦，唔使搣咧，就可以溫和咧軟化啦，同埋溶解咧毛孔入邊嘅黑頭粉刺啦。之後再用黑頭鏟咧輕輕一推咧，啲粉刺就乖乖彈出嚟啦，仲要唔傷皮膚，呢個先緊要噶嘛。成個過程咧其實零痛感啦，仲唔會撐大你嘅毛孔添啊！用完呢個黑頭水咧，成世人個下巴同埋個鼻翼咧都未試過咁乾淨啊！清潔完黑頭咧，唔好俾佢停啊！一搽埋 Yuso 雙酸修毛孔精華，雙酸精華咧有果酸 PHA 同埋水楊酸 LHA 啦，溫和去角質啦，仲有 3D 式修毛孔，分別減少毛孔數量34%、面積44%同埋體積46%添啊！呢個雙頭冷凍儀咧好得意嘅，用之前咧要擺入雪櫃雪半個鐘，咁啊之前咧係白色嘅，雪完之後咧你會見到佢係藍色嘅狀態，咁就可以使用佢啦。仲有消腫緊緻嘅效果啦，相當於咧你喺醫美做一個冷療法啊！呢啲細嘅位咧就係按啲鼻翼邊。冰冰涼涼配合埋精華，你咪話唔細嘅啲毛孔。